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理念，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咁話說呢段片就講關於咧嗰位哇俾嗰個咩送飯阿姐，哇就咗層樓嘅嗰單案嘅。咁啊話說啦，咁啊睇完東張西望啦，咁我你知呢啲咁啊，當然又問下黃大仙佢有冇能力去追究翻啦，係嘛，即係攞翻層樓啦。咁咧問到支籤咧，就係41中吉籤，張軒獲寶石。咁咧我睇完我就話咁啊即係話佢意思有機會攞得翻嘅喎，但係當時咧都未咁有即係有力嘅論點出嚟㗎，因為當時都未見到呢個陸大壯出聲嘅。咁我睇完東張西望咧，我就即時問咗黃大仙嘅籤，咁佢有冇機會攞翻啦？咁攞到就話41中吉，張軒獲寶石。咁我心諗，嗰時睇落去即係攞得翻嘅機會唔係大嘅噃。咁咧，所以我就冇話出片講啦，我就淨係喺呢個貼文嗰度出咗，咁咧就係放翻話，你得到了第41籤咁啦即係證明我係用電子靈籤問到41籤嘅，咁係4日前出嘅啦就放咗喺個頻道嗰個貼文嗰度嘅。咁好啦，咁頭先又瞓醒一輪覺，咁醒咗，咁又係睇下手機啦，係嘛？咁一路睇，彈出咗有個咩Zoom 嘅自媒體啦咁咧就出咗，望到咧佢就講啦，佢話踢爆10年送契驚人內幕，多謝阿陸偉雄大狀出手咁因為其實呢一兩日都睇到咧，即係嗰個即係好有希望嘅嘅人物出現啦，係嘛？就係阿陸大壯啦即係佢講到嗰啲論據咧，同埋佢講到即係似乎好有把握咧幫呢個阿伯啦91歲嘅伯伯咧就攞翻層樓咁嘅意思喎噃。咁所以咧，咁我都會留意翻嘅。咁睇到呢段，即係咁講明啦，陸大壯係幫手出手啦，即係好似好有把握咁啦。咁我就諗起我嗰支籤啦，4日前出嘅貼文啦，就話攞到41籤啦，張軒獲寶石啦，咁似乎都好吻合喎。咁所以不妨早啲講啦，係咪？早啲講即係似乎陸大壯出手咧，就有把握幫阿伯伯攞翻層樓喎，似乎就係咁樣喎。咁所以我都出翻段片講翻啦，咁希望啦，即係將佢即係嗰個贏面再引發多啲機會啦，係嘛？因為有黃大仙籤嘅加持啊嘛，係嘛？咁希望陸大壯啦因為始終佢係大壯嚟噶嘛。喂，如果唔係好有把握嘅，咁佢都唔會咁大聲講話，即係有機會幫佢追討翻啦，同埋會親自出手啦，係咪先？但係因為對佢4個明星都影響大噶嘛，咁贏到就真係哇全港市民都話歡呼啦，係咪先？即係呢啲咁嘅送飯阿姐咁搞到咁樣嘅，係嘛？而且好得意咁我頭先再睇清楚支籤嘅內容啦。咁咧佢當中咧兩字眼咧就話悄悄悄悄嘅意思咧就靜靜雞喎，呢個靜靜雞咧真係好似呢個送飯阿姐嗰個行徑喎，哇原來咩話2017年係咪哇即係好多年前啦哇就靜靜雞同咗個阿伯去做咗呢個送契手續喎，原來咁樣嘅喎，即係呢個悄悄呢個字眼咧就好配合呢個事件喎，我覺得就係咁啦。咁所以更加真係要講下啦。咁
我深信大仙嘅簽話張軒獲寶石，張軒係男士，咁呢個伯伯係男士，陸大壯又係男士，咁我覺得佢獲寶石，即係佢哋呢邊嘅贏面咧就好大嘅嚇。咁喺呢度咧嚇，咁啊再次啦嚇，即係希望啦，衷心希望啦，大仙就庇佑啦，咁陸大壯咧就幫呢位91歲嘅伯伯咧嚇，就攞翻層樓啦，因為即係全靠呢層樓先至可以繼續佢嘅餘生啊嘛，係咪先？如果咪真係冇錢咁樣，你想幫都冇得幫啊，係咪先？咁就算真係冇得幫，咁唯有下同佢揾政府幫啦，即係又係納稅人嘅錢啦，係咪？即係呢啲咁嘅咗人嘅嘢，哇！追究唔到佢，仲要我哋納稅人啦去補鑊咁真係唔係好公平啦，係咪？人在做天在看啊，係嘛？咁總之喺呢度衷心希望大仙庇佑陸大壯咧就幫伯伯攞翻層樓咁喺呢度咧真係成功在望。